早晨啊各位，今日我哋要出發去下一站嘅阿斯德拉罕啦。呢邊朝頭早嘅溫度真係好舒服啊！7個鐘車程到車站口買咗啲物資就上車啦。個足球真係好型好靚啊！喺擋風玻璃都令我好震驚啊！喺俄羅斯入邊過省都需要證明，一路上都幾多檢測站。喺路邊買生果嘅小朋友啊，就咁擺個桶喺度，等路過嘅司機自己停車買。中途休息嘅小貓貓真係勁 Q 啊！嗰隻人真係好靚啊！忍唔住要影翻段片分享俾大家。中途我哋去咗個旱廁，真係到咗考驗肺活量嘅時候啊 ！Oh my god！呢個落日餘暉真係好靚啊！歷經10小時，終於到達啦！跟住去咗隔離火車站買埋出發去哈薩克嘅火車飛，真係好難搞，大家都係唔識聽唔識講英文，好難溝通啊！好彩有翻譯咋，估唔到喺車站都有部咁嘅機。當然係冇人接聽嘅。好啦，一輪翻譯之後，終於都買到飛啦。去隔離超市買啲嘢食就返酒店啦。最後想講，俄羅斯嘅網真係我見過最慢嘅網啊！晚安啦，各位，聽日見。